喺90年代玩錶嘅朋友咧，咁咧對呢個 Dillcon 咧，即係無人不識啦。嗰陣時 Dillcon 咧、Dillsub 咧，睇啲香港嘅網站咧，有好多朋友咧會做出一啲好 details 嘅即係研究啊，佢嘅期數啦，佢嘅特質啦。咁啊而家咧隨住呢個即係媒體啊廣泛化咧，就反而咧呢啲咁 details 嘅文字嘅研究咧就越嚟越少㗎啦。大家咧睇啲 post 咧都係相，就好少人哋寫啲長文嘅，即係因為人哋skip 咗佢唔睇。咁啊睇翻呢隻雕陀 Chrono 咧79280咧，咁啊不厭其煩再講一次啦。8係咧就係呢個鋼圈啦、測速計啦，呢個6係咧就係黑圈啦，而7係咧即係79270嘅7咧就係呢個領圈嚟嘅。咁啊呢隻 Chrono 咧，咁當日有好多色啦，綠色啦、橙色啦、藍色啦、紅色啦、黃色啦。咁當然咧就啲人咧就話橙色咧就最 hot 嘅。咁啊甚至乎有啲見啲朋友咧標6萬、7萬嘅，咁喺啲 shop 嗰度，咁啊大部分咧都係即係我覺得誇張啊，誇張6、7萬 Dillcon。咁啊你可能有時如果你而家睇緊片嘅後生仔嘅朋友咧，你就好少講雕嘅，你哋係帝陀啦，我哋係講雕陀啦，個雕字啊，刀字類似個刀字咁啊，剔一畫上去啦，咁啊好有親切感嘅 TUDOR 雕陀啦啊，咁啊嗰陣時咧就差唔多咧，我哋僆仔玩錶咧個個都玩過下依啲 Dillcon 嘅。咁咧依隻嘅配置咧係有撈的啦、撈底啦，同埋咧佢個面盤咧就係冇呢一個 Tiger 嘅。估計咧佢就係第一代嘅，再加埋咧佢扣咧其實有兩款嘅，依個係 first version 嗰個接扣咧，咁咧都幾係肯定咧，佢其實咧就係第一 lock 嘅雕陀嘅 chronograph。咁啊以前啲人一定會咁樣講嘅，哇！呢啲啊 poor man 地通拿鬼佬嘅最中意講呢句子啊。咁咧，我記得咧嗰陣時咧玩呢啲錶咧，大約咧就15,000-16,000一隻。嗰啲色板咧，呢啲色面咧，全部都死晒嘅，即係冇人買嘅。嗰陣時擺喺個 market 嗰度咧，再加埋配呢啲色帶咧，就更加咧喺個市場入邊咧，完全咧唔係話太接受。咁啊，點解會有一隻咧？咁啊，機緣巧合撞到一隻啦，通常都係日本啦。咁咧睇翻咧都日本買嘅雕陀啊，跟皮帶嘅依啲咧，成日都係會見到咧係東方嘅鋪頭啦。咁啊可能咧當日就話唔知咩原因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估算下啦。咁就有好多咧就去咗日本嘅市場嘅。咁你反而咧，所以有好多朋友咧買啲日本錶喺日本買雕陀啊，或者伊凡勞力士啊。咁依個就唔講啦，點解有咁多去咗啦？咁你買咧就會成日咧都會買到咧呢個香港嘅行子嘅。我最記得嗰陣時做都巴斯啊買個地通拿，即係6、7萬定價嘅時候，佢賣9萬幾蚊嘅鋼地通拿116520啊，9萬幾啊嗰陣時，即係炒少少嘅啫，全部都係香港行貨嚟嘅，擺埋啲紙出嚟嘅。咁而家就唔會咁樣啦，而家要遮 number 啦，即係費事俾人揾到嗰隻錶喺邊度嚟啦。而家個世界唔同晒啦，你手錶嘅自主權都好似彷彿唔係你自己咁樣啊。咁你睇到呢啲雕陀 Chrono 咧，以前咧就真係好多人戴嘅。有一段時間喺2000年代嘅一段時間咧，呢啲顏色面咧再配置撈的撈底咧，直情咧就可以咧就4、5萬蚊一隻嘅。咁而家直情係冇咗一大橛啦。我呢隻喺日本可能你唔係雕的雕底咧，可能係2萬頭就買到噶啦。撈的撈底可能都係加持咗幾千蚊嘅啫。不過大部分咧都即係好難咧，就話會跟到 paper 嘅。有時我哋就即係我買呢啲錶咧，有部分朋友咧買翻個回憶咧，就希望咧佢係即係 full set 啦，即係佢可能儲翻佢當日就嘅日子啦。而家玩翻，因為咧而家呢啲手錶咧就雕陀咧就真係一個即係呢啲舊嘅雕陀就似乎咧就少咗人玩啊。咁雕濕都還好啲，唔知點解咧？即係以前咧我哋成日以為咧複雜機能咧就好啲啦，chronograph 就好啲啦。但係其實咧即係反而咧嗰啲Submariner 咧雕陀 Submariner 咧喺個
整體嘅市場上面，即係邊個國家都好，都係似乎維持住一個好啲嘅狀況嘅。咁你呢啲7750機芯冇乜特別啦，操兵字咁其實冇乜嘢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其實即係我嘅意思係隻錶就冇乜好特別嘅地方，尤其是如果你玩開手錶嘅，你自然見得唔少啦。不過咧，諗翻起嗰陣時喺90年代嘅時候咧，已經有啲咁嘅放射綠面咧，其實咧雕陀咧都真係有少少前瞻性嘅。你諗下，如果當日啊呢隻係啊勞力士嘅勞力士嘅出嘅時候啊，我相信未必好多人好中意啊。但係佢可能會成為今日嘅經典啊！如果經過停產咗之後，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隻雕陀嘅計時錶啦。咁有時喺日本咧，咁啲大路嗰啲中野嘅地方啊、銀座嘅地方咧，你其實都係買唔到嘢㗎啦。啊，因為鋪頭都未必係日本人開嘅，甚至乎啊，佢亦都喺網上面一 slot 就已經知道晒大部分嘅價值啦。咁而家啲人仲好興用 Chrono 24嗰啲高價去 comment 翻自己嘅手錶嘅，咁就其實咧就唔知道，即係可能而家啲人習慣咗啦，乜嘢都係網上資訊啦。我就唔係嘅，我就捐窿捐罅咧，就揾下啲有時嗰啲即係細鋪頭，即係細嘅城市嗰啲質店啊。咁你都間唔中咧都會有手錶賣嘅。咁你可能咧都會撞到一啲嘢嘅。我記得喺福岡科學館嗰度附近咧有一間質店咧。不過好似就嚟執㗎啦，有個阿伯喺度咧，都入邊咧有一堆嘢咧，都係我係未見過嘅手錶咧，又或者佢都係維持翻昔年嘅呢件價錢牌都冇改過嘅。咁啊，大家可以去即係去開日本揾下。咁啊，但係你話如果要喺大陸嘅嗰啲店鋪入邊咧買到平嘢咧，咁啊真係冇乜可能啦，因為大部分嘅手錶而家嗰啲都翻嚟香港回流晒，咁人哋又要加翻價。做生意嘅，咁你就好難話即係買到啲咩特別嘢啦。起初我買嘅時候咧，呢隻錶咧我都覺得撈的撈底啊，好耐冇見過啊，價錢直情少少扭曲啊，唔係好啱價。咁啊翻到嚟有朋友都話：喂，你呢個係冇咩嘅喎？冇呢個胎架嘅喎，冇胎架面盤較為少啲喎。咁不過我都係玩一陣嘅，因為我有個 friend 咧好特別中意儲綠色手錶嘅，咁我俾佢啦。咁我就純粹咧，即係而家好耐都冇戴過啲雕 con 咧，就有時戴翻咧都有啲味道。我記得嗰陣時紅色咧仲有放射紅啦，有實色紅啦。咁橙色係咪真係最少咧？我唔識講佢究竟佢嘅量咧邊一隻最少啊？其實咧有啲黃色嗰啲實色黃咧，我都覺得幾過癮嘅呢啲色。黃色好似係實色黃定係好似實色係黃嘅。咁呢啲咧我仲記得有一輪咧揾到嗰啲 menu 咧有晒呢幾隻顏色嘅，不過大部分咧都係冇嗰頁喺度嘅。咁啊希望咧可以找尋翻嗰個 menu 啦。咁再一次講啦，睇翻以前呢啲手錶咧，雖然咧佢係我絕對唔可以覺得佢係劃時代啦，但係佢起碼咧冇而家某一啲手錶做到鬼五馬六咁樣，又或者咧有啲手錶咧就完全咧冇配個色咧就亂咁襯埋一嚿咁樣就我冇以前嗰啲顏色嗰啲配襯做得咁好咯。咁如果有機會揾到隻橙色咧，就再同大家比較下兩隻嘅分別。我之前咧玩過一隻嘅橙色咁因為冇錢咧，我就都係讓咗俾人啦。咁我就冇再儲雕 con 啊。咁如果有可能咧，我諗我有機會咧，我都想買翻隻79170嘅即係嗰啲 Big Box。我前係曾經擁有過一嘅 New Old Stock 嘅 Big Box 嘅，又係唔識咧，讓咗俾個 friend。咁如果有機會咧，我就想玩一隻。點解咧？79170一係嗰啲 Chrono 咧，你知唔知？即係佢雖然咧望落去咧個殼好似大隻啲，但係佢嘅整體重量咧係會細過呢個792係呢堆嘅。咁點解咁？定係我當日嘅手感？我始終未將兩隻咧擺埋一齊磅過。咁而家有買電子磅啊嘛，稱下啲錶啲金啊嘛，咁就有機會咧再同大家試下咧，用比較下兩隻。咁不過咧，佢哋咧都有個共通點，就有啲超薄無比嘅秒針。如果做 service 做得唔好咧，實咬啊！薄到無論一撳個 reset 掣咧就狂震。喺我之前呢片拍過好多次㗎啦，咁咧就唔會再同大家影佢嗰個即係79，即係呢啲7750嘅 Chrono reset 係點嘅狀況。咁如果大家有第二啲飾面嘅可以喺我嗰個
IG 啊、Facebook 啊，同大家分享，同我哋一齊分享下。好多謝大家。